I have the driver. I own the house. I own everything. 各位你哋好，我係呂校長。今晚咧係想俾一啲資料大家啦，還原翻少少嘅真相啦，同埋都解釋翻一般網民咧有啲嘅查問嚇。不過首先講一講啦，由事件發生到依家咧，大概3個禮拜度。由第一次Vivian 啦，李明慧同我面談，然之後我就喺我個平台度公開咗一啲嘅片段之後，到依家咧已經最保守係超過咗100萬人次睇咗相關嘅片段。咁因為都仲有啲 YouTuber 可能會攞出我哋啲片出去再播啦。我又唔係好緊張咧，咩 copyright 啊，或者係抄啊嗰啲咁樣嘢，因為從來我唔覺得呢啲嘅片段係可以幫我帶來啲乜嘢嘅利益，好大嘅利益，反而麻煩啊多咗。但係點解都要繼續做呢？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教育人啦，尤其是我而家唔係喺一個嘅任何一個 brand 嘅學校入邊嘅架構入邊咧，我説話係比較容易啲嘅嚇。咁既然係咁，點解唔去幫助我哋身邊嘅人呢？因為點解會成100萬人睇呢？就係整體代表住我哋個社會對於家暴係依然係唔容忍嘅嚇。大家都同情緊，因為身邊一定有一個李明慧，身邊一定有一個類似 Ava 嘅小朋友喺度。我哋身邊一定有呢啲咁嘅家庭。但係做得啲咩嘢啊？係咪真係離婚就可以解決？到依家你會發現咧，我任何嘅片段我都冇鼓勵佢哋離婚，甚至係你哋留言話離婚啦嘅時候，我都唔會點樣和應嘅，因為中國人真係有句説話，寧教人打仔，莫教人分妻。但係我就會覺得，我係唔寧願你打仔，亦都唔想你哋去分開。但係如果唔分開，繼續條路點行呢？而家係好難行嘅，即係大家都會留意到會唔會佢哋係安全與否啊等等。我想講而家李明慧係步步為營啦，我哋隨時都會收到會唔會陳生嘅律師信啦嚇。但係點解都要咁樣去搏嚟冒險呢？因為我哋想帶出一個訊息，同埋就算佢哋兩公婆離婚都好，爸爸同仔女依然都要有一個正常健康嘅溝通渠道。嗱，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喺今年嘅1月21號咧，李明慧係報警嘅。當時佢就話個老公咧係有把刀扛住佢條頸，然之後跟住佢哋有嗌殺，有肢體嘅碰撞，之後有聆訊。喺期間發生嘅時候咧，側邊好多人都會慫恿佢，喂，你快啲，不如揾下呂校長嚇講下呢件事，睇下幫唔幫到忙啦咁樣。當時咧，李明慧係糾結嘅，即係佢已經好煩，因為佢個女好想出嚟講嘢，佢個女好憎爸爸，但係都冇去做。點解？因為個女考緊試，考緊個大考，佢17歲嘅時候仲喺香港讀緊書嘅，係到去啱啱個學期先至去咗外國讀書。期間咧，李明慧係諗，唔緊要，最緊要係個女讀好啲書，唔好盡量唔好影響佢，因為已經影響咗。你諗下，成家俾佢拚咗出門口，21號一家3口，3仔乸都係走咗嘅。咁你話幾大影響？你話即係個學生嘅，即係點樣去專心溫習咧嚇？唉，我哋好緊張讀書係咪啊？個女都好緊張。咁究竟其實1月20號晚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就係因為一件小事，係小事都可以爆發，然之後搞到家變。係啊，因為當你日日都會有小事爆發嘅時候，積埋埋18年、20年、21年，就係咁樣毀於一旦。究竟20號晚發生咗啲咩事？或者聽聽呢個錄音。No, it is because you just broke our good relationship. I did, right? Yeah. Okay. I was trying to get a date, so. You don't have to. You guys are not invited. After robbing the passengers of Even if I have dinner with Sherman, you guys are not invited. None of you. You guys are free to do whatever you want, but I
have the driver. I own the house. I own everything. And I'm going to start asking everything back. 嚴格嚟講咧，爸爸咧就應該係有朋友咧，就想約佢哋一家人食飯。咁佢好緊張，就即係想約呢個朋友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就要求個女女咧就去俾一個日期。咁媽咪就話：喂，佢讀緊書，佢而家即係做緊份卷啊，你俾佢多1個鐘。佢話1個鐘咋咁樣。但喺3分鐘後咧，陳生係爆發咗嚇，你亦都聽到佢係好大聲。嗱，咁你話大聲啫嘛，一家人係咪啊？有陣時佢好猛整咯咁樣，係你知道嘅，即係我哋個個經歷過婚姻嘅，梗有呢啲嗌霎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個説話啦，佢話講2次，冇你哋份啊！就算你俾日子我都冇你哋份啊！你哋不被邀請啊！佢話 You are not invited。咁雖然佢漏咗個 B 型嘅，應該係 passive voice 即係文法上邊應該。You guys are not being invited， 應該有個 B 型嘅，即係被我中文幫佢加翻個被字。你哋不被邀請，即係話我係唔會同你哋一齊去啊，冇你哋份食飯。嗱，呢一句為我嚟講嘅好大男人啦，因為即係等於即係女人係咪啊？冇80歲都唔好俾飽飯佢食啊！冇幾多歲可能冇90歲喺呢個家庭入邊。咁所以佢哋冇得出去食飯。但係最得人驚嘅就係呢番説話。而喺第二日即刻靈驗，就係話司機係我，屋都係我嘅，我所有嘢都係我嘅。你哋咪等於李明慧所講，就好似係我嘅奴隸啦，就係呢個一家之主嘅奴隸，因為所有嘢都係我俾你，我係會攞翻晒所有嘢。而第二日亦都因為另外一件小事，跟住就可以搞到咁大件事，而一家3口都係要即時離開呢個屋企。成件事係可以理解一個年青人點解咁憎個爸爸。即係我一路都嘗試喺同 Ava 溝通嘅時候咧，係問佢，咁其實爸爸都應該愛你嘅喎，應該點嘅噃？咁佢話：我覺得佢唔知道我哋想要乜，同埋唔知真正嚟講我要啲乜咯。個囡囡係好希望佢可以反省，而我係好希望陳生係同個女道歉，亦即係之前李明慧所講，我覺得係好 fair 嘅，即係好公道咯。因為佢都係叫你同個女道歉啊，唔係同佢道歉，因為你哋兩個，我哋側邊人，我深信應該兩邊都可能有好多嘢積埋。但係無論如何點都好，都唔可以喐手。其實你用把口去講呢啲説話，個傷害力係好高。我就算當唔係對個老婆，你當仔女，就算佢係10幾歲、20幾歲、30幾歲，呢啲説話都係非常難聽。香港咧就冇因為呢啲嘅精神虐殺咧而會係可以即係報警，唔可以。外國就有啲地方係有啲咁樣嘅法例啦嚇，就算有都好難去檢控。即係更何況係一個當時只有17歲嘅女孩子。今日講到呢一度，咁希望大家都藉住呢個事件嚟大家作出一個反思。至於點解要講人哋家事呢？第一，我再重複，係佢哋2位女性呢，好想攞出嚟評評理啦。一方面係保護緊自己，另外一方面個囡囡亦都覺得好似佢咁嘅經歷嘅人呢，應該出邊比比皆是。所以希望藉住自己嘅聲音呢，嚟喚醒身邊嘅人。